家好啊，又係我艾佛，而家喺呢個羅湖火車站，今日同大家去踩呢個金坑古鎮。今日 hea 踩呢個深圳啊，第一站會落去呢個三上快車鐵路博物館，然後落呢個金坑古鎮，之後上埋呢個觀瀾湖。而家喺呢個羅湖火車站啦，冇乜人啊。而家係1點鐘啊，中午1點鐘。今日大約踩40公里左右啦。而家南過關啦，中頭機。哇！今日過關少人啊，而家1點4啊，過晒關啦。而家準備可以踩單車，喺度等埋啲 friend 先。好，車隊集合，今日6部車。Go go go！ 出發！第一站三上快車博物館。今日喺羅湖呢度 hea 踩下算啦，大約踩40公里左右啦。跟住就大家聚一聚，食個開年飯。好多車，慢住先，慢踩啊！今日喺度，隔離嘅萬象城啊，呢個萬象城啊，慢踩好多車啊，紅區，過埋先，落個隧道先，呢個叫寶安南路。地下行人隧道啊，踩隧道啊，飛過來先。好，繼續沿住隧道出發。踩到接近東龍洋街，我哋繼續去，直去啊！佢老闆突然間有個鐵渠，好啦，踩咗6K， 落到呢個三上，唔好切佢啊！到咗啦，到咗鐵路博物館啦，6.6K 啊，啱啱6K多啲，睇下點樣過先。好，落咗呢個鐵路先，不過呢度要推，比較難啲。我上次嚟又唔係呢架火車頭，應該仲要去前面嘅，過咗呢個序幕先。見到啦，見翻個位啊！前面就到啦。隔離我記得係食嘢嘅，去翻個火車頭度先。今日第一站，喺度影完相，跟住就去金坑古鎮。哇，好大！喂，到啦，就係呢站啦。去前面影相先，踩下呢度先，踩下條火車軌先。可以上去影相喎。咦係喎，閂咗喎。有架喐緊嚟緊啊！係喎，有架車過緊嚟啊！
開到㗎呢啲車。好搞笑呢個嘢。前面嗰卡咧可以入去食嘢喎，前面嗰卡可以入去食嘢啊！三趟快車博物館啊，咁啊第一站啊，咁啊輕鬆遊啊，去前面睇下有冇嘢食先，買少少嘢食先。推車過去，推住架車過咗先。我記得前面嗰卡可以食嘢，去嗰度。呢架車咧就有嘢食嘅。呢架車嘅餐廳嚟，不過望下先，有緊嘢食。OK， 下一站幫忙睇單車，睇翻單車先，嗱俾人攞晒啲嘢啊！轉頭先有影。好，攞車過埋去。臨落金坑古鎮之前咧，呢度原來有個景點嘅，我哋就去呢個景點度影張相望一望先。呢個叫咩啊？鐵江藝術中心啊！咁啊，去埋呢一點先落金坑，中途加湊嘅。啊，呢個景點係咩東東先？佢哋入晒啊！哦，係咩東東？係咪一個公園嚟㗎？一個公園嚟㗎？冇嘢睇㗎，冇嘢睇㗎。望下影張相先。呢個係酒店啊？呢間係咪酒店㗎？係咯。元寶嚟嘅。啊，推入嚟有啲車睇喎。呢個冇正咯。啊，走。有冇大炮啊？有啲大炮啊！嚇鬼喎佢哋！哇！
喎，你軍喎，呢個西喎。嚇鬼喎你！影下相先。哦，近距離影個豬仔先。呢度有支大炮。啊，隔離其實都係一個樂園嚟喎，應該入邊有啲嘢望下嘅，小朋友玩嘅。哇！影多兩張相，哎呀，射到我隻腳添。好啦，眼望呢度就金坑新村，前面就係金坑古鎮啦。啱啱踩咗20K， 係啊，到啊，啱啱20K， 由羅湖踩到而家呢度啱啱20K喎，而家4點半，前面就係金坑古鎮啦，食少少嘢先入去。金坑古鎮到啦，前面就係啦。金坑古鎮我就住過1次，住過民宿1次。好，入去真係食少少嘢先，肚餓。呢度就係金坑古鎮啦。喺個入口門牌度影張相先。哦，到啦。古鎮金坑，啊，成場啊！影張相都好喎。我哋喺呢邊再嚟啊！我記得咧，搭地鐵咧就呢邊直去，就有個地鐵站。南頭古城係咪金坑站啊？要問要睇我。真係買啲嘢食啊！入咗嚟，我第一次嚟住就住呢間而家民宿啊，即係入門口就呢間。我哋上次就住頂層，好鬼衰。好，唔好嚟，行下買嘢食啊！好唔好啊？哇！咁鬼多人喺古鎮。長沙豆腐啊！長沙處理，好，食個蛋撻先。好啊，呢一個，哎呀，食一個先，唔好講少。攞金坑，我哋要穿越去啊！咁樣就向前行。哦。啊！上次我記得呢間嘢好旺嘅，而家未擺出嚟。唔知大家有冇嚟過？其實金坑附近除咗呢條大直街之外咧，隔離仲有好多小巷，小巷入邊都好多嘢睇。呢條大直街就唔使講啦，入邊仲有好多巷仔嘅。呢條巷仔都有啲特色，啊，個巷都入邊有影相，當咩食埋先就入去嘅。啊，呢條巷入邊都好多嘢。哇，今日都算唔係好多人，祝你新年快樂啊！有咩買先？買串燒先。買過客家煎。哇！幾多呢啲？個個都化晒妝㗎啦。東方神曲。試酒啊！即係飲酒嗰啲入去玩啦。而家開始就快5點啦，應該都就快着燈啦。呢個夜晚着燈好靚啊！呢個位。
前面就係食客家菜試過 ，OK 啊，幾好味啊！我喺度我煎到啊！等我食個右手邊嗰間。我就幫襯過呢間嘅，呢間食到而家客家菜唔錯。呢度就直出翻去另外嗰個咩24書院啊，呢度直出去仲有個24書院。我單車就係好，上埋嗰咩24書院先。哇，好震啊呢度！哇，呢度有單車路，而家唔震，我眼都花。哇，終於行翻去單車路冇咁震啦。點嚟得到啊？好似係10個字啦，10個字啊！轉上去有個咩42書院啊，定24書院啊，唔記得咗，就係上面啦。睇咩㗎？我冇入過去睇，要俾錢啊！睇書嘅啫喎。嗰個要俾錢入去嘅。俾錢睇書，傻撚咗啊！啊，繼續走，唔入去就走，人。好，離開，唔入去，而家直去呢個觀瀾湖，大約仲有10K 左右啊。咁而家時間係5點鐘。好，原來左右，我哋去左手邊。左啊，又去湖啊！去左手邊，走。爬坡。好啦，爬坡啊！又爬坡。我呢度甩屌你又甩。咦，跟住又左右睇下地圖先。啊，唔係，呢度冇啊，個頭路嚟嘅，手邊一定係轉左。哇！仆街啊！遊玩视频进入绿道，请注意。哇！我係驚架車，我唔係驚我想試嘅，你好屌啫嘛，提到。原來好短嘅，不如嚇下鬼咩？睇下烏龜威力啦！哇！前面嗰兩個跑步啊，追啊！哇！竟然要爬坡啊！坡就好短啫，喂，搞掂！哇！啲狗仔，哇！仲有喺度爬啊！哇！凹凸不平啊！去翻啲靚少少嘅路先。哇！係好蹬啊，都好蹬啊條路。哇！好爽啊呢條路，又冇車，全程衝落去。哇！去到呢條叫做寶業路啊，呢度有條村嘅喎。哇！而家踩下唔過都5點半啦。我諗去到觀瀾湖啱啱都要6點啦。哇！到咗呢條咩村咧？已經到達咗呢條咩村啦？真係。張溪社區啊！哦，過咗，繼續進發，差唔多到啦。哇！要入隧道喎，過癮喎！呢
天山窿先，呢度咩隧道啊？龍山隧道，長825米，即係唔到1K。好，有隧道。那厂在哪？好啦，我哋已經到咗觀瀾啦，到咗呢個市中心啦，錦繡科學園啊！而家就係入埋嗰個觀瀾嗰個湖先，行個湖玩玩先。而家報一報時先。5點半。行咗28K。好，你嚟個。我哋已經到咗觀瀾呢邊，前邊有個地鐵站，我哋都好接近呢個觀瀾湖啊！入埋呢個觀瀾湖先，唔該。好，對面，過對面就係地鐵站。好啦，觀瀾湖入口。我哋踩個圈先啦，嚟到啦！呢個叫咩啊？牛湖水碧道啊！好，go！我兜過先，隔離就係地鐵站啦，唔係好近地鐵站嘅呢度。好啊！碧湖啊，呢度綠道啊！牛湖綠道啊，唔係碧湖綠道，好舒服啊！一路兜個圈先。哦，繼續玩下航拍先個 friend，繼續切開啊！唔俾入嘅咩？哎呀，拖架單車入去先。應該俾入係嘛？哇！拖咗入去先。哦係喎，有個小型賽車場喎隔離。我哋踩啊！係喎，我哋嘅左手邊有個小型賽車場啊。圍咗呢條橋踩下先。上網睇，如果呢個綠道兜晒成個圈咧，有9公里，但係今日唔知兜唔兜得晒啦，因為而家都6點鐘，6點06分啊！原來我諗踩多一陣就着燈㗎啦，個湖都。唔追湖仔。兩邊都係湖啊！整個呢個牌先，我哋而家呢個位置，我哋兜呢個圈啦，兜個大圈走。哇！屌咁啊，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兜好快啫！好啦，踩埋個圈。好快，好快，好細啊，有條小路兜入嚟嘅喎，睇呢條小路踩去邊度先？呢個係快機。哎呀，竟然入到嚟呢度冇得入！哎呀，施工進行中喎，冇得玩喎，真係巧啊！咁啊兜翻出去。
咁啊要兜翻出去啦。老實講，呢條路真係舒服嘅，真係好踩嘅。哇！撞啱嗰度封鬼咗路，冇得成個湖踩晒一個圈添。不如以前。而家踩下第二邊睇下，經唔經到第二邊過先。哦，呢個係第二個入口啊！我哋去咗第二個入口啦已經，跟住出翻去。呢個叫做咩啊？長坑水庫管理處啊！哦，冇路踩路喎，睇嚟呢個湖今日只係踩到1/3啫。不過證實就其實如果真係有一踩又幾好踩嘅。咁而家都6.4啊，踩咗34K。咁啊睇嚟而家都係出去揾飯食啦。踩啦，今日可能都玩夠啦。睇下食咩先。呢度有個觀瀾湖，望下咩國家5A級啊旅遊區啊！哎呀，而家嚟到，睇下呢個咩位先？哦，觀瀾湖生態運動公社，應該入邊都有嘢玩嘅。前面就係觀瀾海洋世界啊！主要就喺前面，影個圈先。海洋世界啊！你睇我班 friend 想揾嘢食啊！哦，我睇翻有咩食先。好啊，咁啊，呢個海洋世界有興趣自己過嚟玩啦。我哋而家揾嘢食啦。嗱，前面有個牌寫觀瀾湖地鐵站。咁啊，今日玩到呢度算啦。咁啊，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